Hello，咁多位 Hello，咁我哋有個咁得意嘅 set up 咧，就梗係有重要事同大家傾下啦。選擇喺呢個咁優美喺火爐前面咁樣，好 cosy 咁去講下呢一個 topic 啦。咁就係關於遺囑授權書呢一啲人生好重要嘅文件啊，我覺得。咁我哋講下呢兩份文件究竟有幾重要，點解我哋要攞嚟講啦？好啊，你講先啦。好。就首先，有邊個係有遺囑同埋授權書寫好嘅？咁我有噶啦，寫好啦。我同飯團都有寫噶啦，係啦。咁你睇我哋咁後生，我哋都晨早已經，其實10年前我已經寫咗噶啦。飯團我都唔知佢幾時寫嘅，總之都係佢教我嘅。以前佢話喂，你有冇諗過早啲寫呢啲嘢啊？雖然我乜都冇嗱，又冇錢啦，又冇仔女啦。有啲屋企人啦，咁尾可能有啲錢或者有啲物業，咁我都想知道點樣分配。咁呢個係我寫遺囑嘅原因。而寫授權書咧，有咩寫上嚟都有個授權書人代我去做啊嘛。咁你咧點解咁好嘅？你晨早就諗到要寫嘅？咁可能我哋呢個 generation 已經係好早有人同我哋講遺囑授權書呢啲嘢盡早整好成唔會話好似可能老一輩咧就唔係咁後生就已經成日聽到人講呢樣嘢，亦都可能唔去諗我覺得佢哋唔諗，同埋比較貴，可能繁複咯。以前而家方便咗咯。咁我覺得安排好晒啲嘢，第日唔使煩，同埋你預早諗，可能你就會原來我有啲咁嘅嘢，我要安排好。咁但係隨住你嘅即係你資產嘅改變或者家庭狀況改變，可能你又要 update 下。即係我哋都其實好細個已經知道唔係寫一次嘅，可能你又要久唔久又 update 下咯。好，咁延續翻遺囑同埋授權書啦，係兩份文件嚟㗎吓。咁首先不如授權書先啦，因為授權書咧係你未死嗰陣時咧，其實已經有用㗎啦。咁授權書係一份叫做 Power of Attorney， 咁然後咧另一份遺囑咧就係叫 Will。咁呢一個咧就係同 Power of Attorney 唔同咧，因為遺囑咧係你死後咁樣先至用得着嘅，就係咁樣有分別嘅。好啦，咁講下Power of Attorney 先啦，就係授權書啦。咁授權書呢件事就你講先啦，因為你寫先嘅，我知道早過我嘅，你寫呢份文件。咁我通常大部分人都係兩樣嘢同一時間做埋嘅，咁平啲啊嘛，律師收得。係啦，咁點解當時你想寫咧？咁我又覺得哇，如果我供緊樓，咁突然間我有啲咩事唔可以繼續簽名或者唔可以調動戶口啲錢去繼續供樓，咁有啲咩事我就諗啦，哎呀都係授權一個人幫我處理啦，話定俾你聽有啲咩要搞，萬一我啲咩事又要好多番我都有地方住。其實可唔可以話係一個 peace of mind 嚟咧？都係整咗之後你會好安心係嘛？係啊，咁譬如有一樣嘢就都幾常見嘅，就係可能老人家佢慢慢失去思考能力即係可能係dementia 呢啲。咁喺佢仲清醒嘅時候，佢就要做好呢啲嘢。咁你唔知佢幾時喪失呢個能力去治理，咁你都要幫佢處理㗎。係啊，即係都有人幫佢搞，佢亦都佢到時可能乜都唔知，咁但係最好都係有人搞啦。其實個重點咧就係咧，當一個人咧佢冇辦法去自己去簽一個法律認可嘅簽名，或者係處理一啲法律認可嘅法律文件嘅話咧，就其實呢份授權書真係幫到佢好多。佢又未死喎，遺囑又未生效到喎，咁但係喺佢口窒窒唔知自己諗乜講乜嗰陣時，又或者佢係意外係啦，咁除咗病之外，仲有發生意外噶嘛？撞車咁401，跟住就嘣一聲就瞓咗喺度啦。即係嗰啲叫咩啊？昏迷植物人係啦，一段時間又好，長時間好。咁呢份又係啦，授權書亦都可以即刻幫到呢個人咯。咁我知道嘅咧就係有一次咧，最近啦，我就被邀請參加咗一個
關於一啲身後事安排嘅講座啦，即係我又唔介意去聽下嘅。咁嗰度有一位律師咧就好好嘅，佢就有解釋，即係詳細咁解釋關於授權書點樣寫啊，有啲咩細節要注意。咁佢亦都有提到咧，嗰個授權書咧最緊要嘅角色咧就唔係幫你執行嗰個人喎，其實幫你執行嗰個人，當你舉例昏迷啦，佢幫你執行，佢可以個律師就舉個例子，佢就話：咦，咁我可唔可以即係攞晒銀行嗰啲錢出嚟啊？咁其實呢啲好灰色地帶啦，係咪？係，你係可以即係執行人咧，係可以幫瞓咗喺醫院嗰個人咧，的確係攞得晒啲錢出嚟。你仲可以賣晒啲物業添㗎。係啦，去調動佢好多嘢，因為你授咗權俾佢嘛。但係咧我諗喺即係情理上，法官如果要睇呢件事嘅話咧，到時有爭拗咧，就係話你嗰個動用佢個錢或者佢個資產嗰個原意。係咪去幫助瞓咗喺醫院嘅佢，即係寫呢一份授權書俾你嗰個人？咁如果你所有做嘅嘢都係為咗佢嘅 benefit 而出發去做嘅話咧，咁當然就係冇問題啦，因為你係幫緊佢啦。That's why 授權書佢授權咗俾你，因為信得過你啊嘛。咁就係咁樣解咯。咁你都要俾嗰人知道你有啲咩想做，可能你有盤生意 run 緊，佢都要知嘅。咁咪佢點幫你攞啲錢去繼續 run 咧？所以寫咗授權書咧，你最緊要咧。授權書好重要啦，係咪？喺你出事之前寫好佢，就可以放下心頭大石。咁第二樣嘢好重要嘅咧，就係唔該你講俾對方聽，你授權咗呢一樣嘢俾佢，話俾佢聽，其實你有啲咩情況下，你會想佢大概點樣幫到你自己，講一聲咯，係咪？咁樣就會好啲咯。同埋有一樣嘢，就算你有授權書咧，最好你都拎埋份授權書去銀行。話俾你嗰間銀行知，你有一份咁嘅嘢，等佢記錄在案。即係寫授權書嗰個人，去同翻銀行講，佢自己銀行講。我寫咗份授權書啦，有件咁嘅事，嗱你做翻個備案啊，咁樣係啊，即係有啲咩事，有人真係要用呢個授權書去幫你，譬如攞錢、close 銀行、開銀行，咩都好啦嚇。咁佢即係銀行最好都有嘅，如果唔係佢到時話阿茂阿壽攞住份嘢就係㗎啦。係咯，佢又要 check 一輪，又要搞一輪。係。好啦，咁第二個重要嘅文件咧，就固然之就係你嘅遺囑啦。咁遺囑嘅生效咧，就係當然要喺你死後啦，係咪遺留落嚟嘅叮囑或者囑咐你嘅家人或者親朋好友可以做啲乜嘢？咁遺囑嘅我哋都面對過。第一，我哋有寫，我哋已經一人一份寫咗噶啦。又係啦，我哋各自寫啦嚇。咁個重要性又係啦。越早寫，大家唔好怕去面對呢件事，亦都唔好話咧，仲未係時候，我好後生咁。唔需要咁樣諗嘅。其實及早寫咗佢咧係有好處噶，因為有幾項嘢我哋提自己要講嘅就係有咩好處啊？咁你早啲放下你嘅心頭大石啦，你知道你叮咗之後，你譬如。你嘅遺產會點樣分配，或者你想點樣分配啦？有啲咩人可能，如果你有仔女嘅，咁如果佢哋仲細嘅，咁更係好重要啦。佢哋都要攞到錢去生活㗎嘛。咁嗰啲就你就要諗啦。係啊，因為今日真係唔知聽日事，好多人今日係健健康康，佢乜事都冇，佢突然間聽日同你跑個馬拉松，跑下佢就 L 咗啦。呢啲都唔係啲咩新鮮事啦，我哋成日睇新聞都好多突發死亡事件，係咪？意外又好，病情惡化又好，咩都好，真係話唔埋㗎。所以咧，盡早寫係最好嘅。咁仲有咩重要性啊？遺囑咁即係你如果唔寫，你就諗下你嘅親人或者親友啦，又幾咁理氣咧？有啲咩事又唔知你想點喎？跟住啲錢啊，你嘅所有資產又棘咗喺度。probate 都有排搞啦，就算有遺囑，咁何況冇咧？咁真係等法庭判啦。咁同埋又可能你親人又會有摩擦啦。呢個又話喂我 suppose 係有多啲嘅喎。我 suppose 係大仔喎，我係大女喎，我應該要分多啲嘅喎。喂，我有兩個女喎，你冇喎，你得一個啫喎，你應該分少啲喎，咁樣咯嗬。係咯，即係你真係唔知嘅喎，去到最後仲有冇屋企人做，真係睇份遺囑嘅喎。係啊，咁我自己覺得咧，我媽媽咧過身嗰陣時咧，佢過身之前，佢梗係有立遺囑啦。個原因好簡單，就係因為咧佢就得到 cancer 啦，
咁佢亦都知道 cancer 呢一個病情咧好難好話唔埋㗎，醫唔好嘅機會咧都好大。咁所以咧早啲為免有啲咩後悔啦快快脆脆咁啊，梗係寫好個遺囑。咁咧就我同細佬咧就可以幫佢執行咁樣嘅。咁雖然我哋唔係啲咩萬貫家財有錢人家如果你係有錢嘅，你更加要做啦，更加要早啲做啦。咁但係如果你乜都冇嘅，其實有一份遺囑咧，都會令到你身邊嘅人或者你嗰個受益人咧係真正得到保障嘅。有陣時受益人唔一定係家人噶嘛，你可以係慈善機構又係啦，你可以慈善機構或者隔離鄰舍個你覺得你個佢照顧得你好好咁係咯，你個花王好好咁係咯，你都可以俾佢嘅喎。咁但係又係啦，邊個會諗到你要咁樣做啊？除咗你好好地寫一份遺囑，係咪有法律效應？冇錯啦。咁法律效應係以下嗰兩點我哋有冇講話遺囑係要點樣先至具有法律效用咧？其實嗰兩份文件都係 power of attorney 同埋兩份你都要咁，都係咁做㗎啦。係啦。咁我同飯團咧，應該飯團講先啦。你頭先講咗話舊陣時比較煩係咪啊？寫遺囑power of attorney。我諗係啦，舊陣時可能老一輩嗰啲就知道，哇，好複雜，要揾律師啊，又一定收得好貴啊。我又唔係大把錢，我做乜要咁做啊？做咩花呢個錢？咁今時今日就其實容易咗好多啦！你除咗可以揾 full service 嘅律師，尤其是如果你係好複雜嘅財產，或者你全球都有資產嘅，咁你最好每個地方都問清楚嗰度當地嘅律師可以點樣搞啦。咁另外就係有啲比較平嘅 standard 嘅遺囑嘅律師咧，都可以嘅。譬如好多時 Walmart 咧隔離有個 Access Law， 我哋都幫襯過啊，真係好平，我覺得200-300蚊零咁上下啦。係啊，嗱，佢唔係嗰啲咩網上 template， 跟住你 download 一份就填空格咁樣，唔係嗰啲嚟㗎。佢真係有個真人律師去同你 go through 成件事嘅。係啊，即係佢太複雜佢都唔得。不過 standard 嗰啲大部分情況佢都 OK 㗎啦，亦都有affidavit 幫你即係睇住你簽埋名。咩叫 affidavit 啊？affidavit 即係如果你冇呢樣嘢咧，就要有兩個年滿18歲嘅人去 witness 你簽名一齊簽。咁有個問題就係呢兩個 witness 你嘅人，你想揾翻佢嘅時候，當要執行呢個遺囑嘅時候，可能法庭話我要揾翻呢個人，我證明你係有真係簽過呢個名。咁你未必揾得翻兩個人噶嘛，兩個人可能去緊郵埠咩都好。咁但係如果有份 affidavit，即係揾律師做嘅，或者有啲網上嘅 service 都可以做呢樣嘢嘅。咁咧你就唔使煩啦，即係佢係公認係可以 witness 你呢個簽名嘅，咁以後都有用啦。需要揾翻個律師，個律師執埋粒都冇所謂噶啦。係，其實咧，如果大家想做呢啲文件咧，盡快揾一個律師又好，即係真係要有資格去幫你做呢啲嘢，唔好懶唔好上網 download 嗰份咁嘅填空格咁嘅表格咁啊填咗佢，或者咧求其自己寫幾隻字畫個潦個草咧都唔係咁好啊！正式做咗佢，最緊要咧就係當你有呢兩份文件寫好啦，唔該你哋咧就同翻你嘅受益人啦，或者當事人啦，或者你他日承繼你遺產或者幫你執行授權書呢個命令嘅人，話俾佢聽，講一聲，喂，有你份嘅喎，我有咩事你要咁處理，即係遺囑嘅內容可以唔講啊，係咪？你呢一刻唔想講唔緊要，但係你至少話俾佢聽有件咁嘅事咯。即係最緊要就知道你嗰份正本喺邊咯。如果揾唔到就等於冇寫過㗎啦。係啦，嗱，我同飯團咧。其實今集嘅內容就唔係好長嘅啫，因為大部分咧都要大家自己去做下資料搜尋啦，同埋揾個合資格嘅人士啦，例如律師咧咁去傾。我想補充咧就係今時今日咧，你話啲網上 service 其實都 OK 嘅，佢都仲可以有個 service 可以搞埋簽名 affidavit 嗰樣嘢，唔需要話揾兩個 witness 都得嘅。咁但係你就梗係睇下 review O 唔 OK， 俾足嗰個 package 嘅錢咁樣去做啦。你咪有得觀眾自己去，係即係有呢啲 option 咯，係存在嘅。大家最緊要就係你聽我哋講乜都冇用噶，最緊要係你去行動去做，係合法地合情合理咁樣去做咗佢咧，咁先至有保障，亦都係有法律嘅效應嘅效用啊，應該話。
咁我同飯團咧，今集點解要講呢件事咧？係只不過想帶出一個訊息，就係各位咧，如果係有翻上一年紀啦，或者身體都仍然健康，又或者係安享緊晚年嘅，但係如果未做呢兩件事咧，真係要考慮做咗佢啦。你啲仔女可能同你講過，你就笑笑口，咁你就唔理佢，唔好。你聽我哋兩個講咧，真係要盡快做咗佢。好緊要噶，係真係你會放下心頭大石啦，同埋一有咩喜事上嚟咧，你唔會後悔，因為你已經死咗啦嘛。但係你會帶俾你嘅後人啦、親人啦、朋友啦，好麻煩咯。或者依賴嘅你嘅人，即係你需要保障嘅人得唔到保障，你都麻煩啦。係啊，又係嗰句啦。雖然你唔會知啦，你唔會喊啦，你亦都唔會後悔咧，因為你已經走咗啦嘛。風流快活嗰個係你喎。但係留翻喺度嘅蘇州市咧，就有人濕濕啦。同埋記住間唔時你都要 review 下，睇需唔需要整個第二份。根據你嘅狀況。係啊，遺囑係可以更新噶，各位，唔係你寫咗一次之後咧就永久噶啦。同埋你而家唔寫，你唔去諗，你唔去 structure 一下，你點樣安排你嘅資產啊、銀兩啊咁你點樣更新咧？所以你呢一刻寫，其實對你係有好處嘅喎。嗱，你今日寫咗。出年你就去買多咗層樓啦，咁你就會即刻諗我記得啦，我要喺我個遺囑裏面加翻先。又或者，咦，你中咗649喎，咁你又要分配你更多嘅財產，你又會記得更新，唔會漏咗啊嘛。即係你會開始有呢一樣嘢喺你個腦裏面咯。同埋最後一樣就係都唔係話一個法律文件嚟嘅，係一個funeral 或者葬禮，你想點樣？呢個唔關遺囑同埋授權書樹啦，係啦。不過兩件事都可以賴埋，咁我哋又講少少啦，係啦。另外同你嘅親人講清楚咯，你咪應該你原來有笪風水寶地，你要點樣嘅葬禮。好複雜嘅，咁點知你嘅後人咧就唔知，就諗住你中意從簡嘅，你個人都平時好易相處，着衫着得咁簡陋，你一定係一把火燒咗佢，灑落大海，安大略湖啦咁。但係原來唔係喎，你想土葬啦，你又想下咁。咁你報夢都無謂啊，到時都灑咗落海咯，點樣執翻葬翻落你個寶地咧？係，所以咧呢個唔係寫遺囑，呢一啲咧係 funeral wishes， 係你嘅身後事嘅安排。咁咧呢一個係另一個話題啦。咁我又記得咧，就當時我阿媽係啦，又講翻我媽媽啦。咁佢在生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有少少忌諱嘅，佢唔係好願意去同我同細佬講太多，驚傷心啊！一講就忍唔住啦，要喊啦，大家都。咁呢一啲情景係無可避免，咁不如坦誠去面對啦，係咪？開心見誠講咗佢。好似講一件好開心嘅事咁樣都得噶。咁佢有一日咧就終於就即係的起心肝，我問佢嘅，其實係我的起心肝問佢，我話媽咪，其實咧你走嗰陣時，你啲衫想點噶？冇講過。我話婆婆，佢就自己知佢自己好叻，自己買壽衣。我話咁你咧，咁佢係諗嗰一刻佢先至諗。你睇下我唔問佢，佢唔會諗。到我真係逼咗佢講啦，佢話我中意去旅行，我生前冇乜機會去旅行，咁我死後我想周圍去，你幫我整啲運動衫褲啊，我仲要戴頂帽，孭住個斜孭袋，好似一副佢心目中嘅旅行裝束咁樣。咁呢一番說話佢好快嘅，1-2分鐘佢同我噏完啦，跟住就去做咗第二啲嘢啦。但係我就記住咗啦，跟住去到真係佢過身嗰陣時，其實佢都冇任何文件寫低佢呢一個 wishes 嘅喎，但係其實我就晨早同佢安排咗，就啱啱都趕得切喺佢走之前咧，將啲買好嘅衫俾佢睇一次，咁佢都我知道啦咁樣，就係咯，大家都要講嘅，呢啲冇理由唔講噶。或者我記得有啲老人家咧係會買定一套衫，係好特別嘅一套衫，咁佢哋會收起，咁你都要講俾你嘅親人聽，擺咗喺邊，你係要着呢套衫嘅。如果唔係，到時邊個揾到呢套衫啫？係嗱，大家唔好怕有啲咩忌諱啊、避忌啊咁樣。係啊，呢啲一定要好好咁溝通。宗教儀式又係啦，咪一陣間你個
你個大仔就話：你唔係得啦，揾個神父啦，或者揾個牧師啦。跟住個女就可能話唔係，要打堂齋。跟住另外一個話要破個地獄咁。係我話俾你聽啦，全部做晒得噶啦。唔得，咁樣有干食噶喎，喂！喂，啲親人仔女可能覺得，咦，你行緊耶穌基督教嗰啲啊？唔得，我信佛嘅，等我喺背後同阿爸打堂齋先咁樣。咁你話你咁咪冚唪唥做晒，你做晒得益最大嘅係邊個啊？咪就係走咗嗰個咯。嗱，係啊，最開心其實係走咗嗰個啊，各位。所以你諗下，你走咗之後咧，唔好令到人哋唔係，係收你錢做呢嗰個啊。唉，呢啲就算啦，人哋都要揾食㗎。人哋中意開心，咪你做晒，咁咪做晒咯。喂，呢啲嘢 AI 好難取代嘅，安全啊，做呢一行。好啊，你考慮下。好啦，今集就係咁多啦，多謝各位收睇下，拜拜。